就開始講噶啦喎。係啦，咁呢一個係我嗰個技術指標啦。佢呢一個嘅應用咧，其實咧，我暫時用咧，而家用落恒指、黃金同白銀同埋美元都啱用嘅。我未得閒睇 crypto，係啦。咁呢一個指標咧，佢會隨住啲交易啦，即係佢哋啲成交啦，買啲人嘅買買賣賣咧，會得出一啲數據咧，就話俾我哋聽究竟邊啲位係多支持，邊啲位多阻力，咁佢會形成咗一個咁樣嘅框框嘅。咁形成咗呢啲咁樣嘅框框咧，佢通常就係揾咗個頂，揾咗個底之後，佢會出個框框嘅。咁咧，佢話俾我哋聽咧係偏多，即係整體個方向係偏睇好定係睇差，同埋咧個力度夠唔夠？個力度夠唔夠咧？呢度有分正數同負數嘅。正數咧就係睇多啦，負數咧就係睇淡嘅。咁如果強度又係睇多，而整體方向又係偏多嘅話咧，咁個勝算睇買升咧會更加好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一樣好，如果睇整體偏多，但係強度偏弱啦，或者負數啦，咁咧唔係代表佢會一定係升定跌，但係我哋要買得緊，保守少少啦。咁所以咧個用法係點樣咧？我哋首先咧，嗱呢個我哋嘅 swing call 信號嘛，係咪？個 swing call 信號就譬如當係唔係當，即係我哋係5號嘅時候出咗噶嘛。咁五號嘅時候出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去翻呢個日線圖啦，跟住我哋就去翻日線圖喺 indicators 度揀翻你自己，即係我 share 俾你嘅嗰個嘅指標啦，係啦，你哋自己揾翻啦，呢一個叫做 HMS VIOSS 嘅，係啦，係一啲突破嘅一個信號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喺個區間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就要揾位去做嘅。如果係睇多嘅話咧，我哋盡量咧就等佢回翻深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係虛線以下買啦。如果佢落唔翻去嘅，我哋都可以揾位買嘅。但係穿佢呢一個位就要止蝕啦，係啦，即係穿咗嘅，我哋就止蝕啦。但係如果搏到上去嘅，好似呢一個咁樣，今朝咁樣佢守到啦，搏到上去，係啦，跟住佢好快又出咗第二個區間喎，跟住咧你見到即係喺虛線下都可以買啊嘛，所以其實都買到嘅4050幾，咁啊買完之後再突破，咁佢就一路上啦，到而家4095啦，咁個用法大約係咁樣嘅。咁黃金咧，我自己咧就會用5分鐘圖去做買入嘅，如果用呢個技術指標。係啦，有陣時會用啲小時圖去睇方向啦。咁因為有陣時佢都會有啲偏多偏淡噶嘛。係啦，小時圖佢今朝9點已經話俾我聽偏多噶啦，即係話俾我聽要進取啲咯。係啦，咁啊調翻轉啦，佢有陣時會睇淡嘅，例如啦，係啦，見到紅色就係偏淡啦，整體偏淡，但係強度咧50喎，即係又唔佢係偏弱嘅，但係咧暫時咧，去到呢一個位咧，佢都幾硬淨，係啦，即係幾強。所以如果要 put 嘅話咧，就要小心啲啦，或者唔好 put 得太行啦。咁最後都係跌咗落嚟啦，跌咗落嚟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啲偏多，呢啲係啦，可以睇升啦，係啦。所以咁好似呢一個咁樣啦，偏淡啦，咁強度係勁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 put 咗嘅，升翻穿要止蝕啦。係啦，咁喺入邊咧，你會見到有啲淡啊，仲有個多字嘅咧，淡同多唔係講個升字啊，係啦，多呢啲咧就係佢去到啲支持阻力位，佢去到啲支持阻力位，等等啊，
佢去到啲支持阻力位，跟住反彈啦，所以呢啲位都可以，佢話多嘅你可以嘗試去買嘅，或者睇淡嘅可以嘗試 put 嘅。當然你要睇下係咪要 put 黃金啦，係啦，黃金我就唔建議做 put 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升嗱有個升字咧，同埋有個跌字咧，係升穿同跌穿嘅意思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升穿咗或者跌穿咗個框框嘅啫，係啦。咁你要唔要追呢一個又係另外一樣嘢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通常咧就會喺區間入邊部署咯。如果偏多嘅回得深，我就會 call 下噶。如果偏淡嘅升得多，我就會 put 下噶啦，咁樣咯。但係黃金我未必會 put 嘅。呢個係大概嘅用法啦，配合埋 swing call 信號，係啦。咁升穿咗嘅咪慢慢推 stop loss 或者用翻我平時嗰啲區間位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係黃金啦。我哋可以 day back 翻今朝或者個 day back，係啦，佢會係點樣出嚟嘅咧？係啦，今朝咧當8:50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即係一開始就框好咗噶嘛。咁咧佢會揾咗個頂，揾咗個底咧，跟住佢就會開始去計入邊個區間入邊嗰啲密集位啦。跟住係啦，咁咧你就會見到啦，一開始已經講偏多噶啦。咁咧佢偏多完咧，佢就會計當前嘅強度啦。究竟即係買升嘅人嘅，即係呢個框框入邊買升嘅人嘅力度多唔多咧？係啦，如果係負數嘅話就係弱咯，就係沽嘅多咯。係啦，咁你會見到都係偏喺零線上啦。係啦，有陣時會喺負數嘅，咁啊弱啲啦。但係整體佢都會好快去翻正數啦。係啦，咁所以都係位，即係揾位係做 call 為主嘅呢一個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後面咧就突破咗啦，係啦，咁即係要揾位做 call 啦，係啦，跟住就突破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個升字啦，係啦，跟住佢又會再咁啱，佢呢一度又橫行多一陣啦，跟住又出咗個框嘅，係啦，咁啱又出咗個框嘅，咁你哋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可以喺個框嘅底部啦，嗱正仲係強度係正數嘅50幾。喺個虛線下面，即係零，即係呢個係0.5嘅意思啦，即係一半嘅意思。係你一半以下咧，又唔穿位嘅時候就揾位 call 啦。咁啊，又再升穿啦，係啦，如此類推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就係個用法啦，跟住慢慢推 stop loss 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應該不是太難用係嘛？感覺上係啦。咁我哋嚟睇一睇恒指啦，恒指咧今朝都係可以用嘅，我就用1分鐘去玩。咁但係恒指我嘅 back test 咧就並不是好多，係啦。但係今朝嚟講咧就都幾啱用。一開始啦，一開始就升咗上去啦。你哋唔做 call 都冇所謂，咪等我就會等個框出嚟啦。即係如果係用呢一樣嘢嘅話，等個框出嚟啦，你會見到啦，係有綠色有紅色啦。啊，後面都變翻綠色啦，即係偏多啦，但係負數嘅偏弱嘅。咁所以咧都預穿咗位咧，穿咗呢個框框咧就要走噶啦。如果 call 咗的話。係啦，跟住後面又升又跌喺個框框入邊波動啦，係啦，咁咧就已經嗱，隔離有啲紅色、綠色呢啲咧，我係已經係計緊入喺呢個框框入邊，喺嗰啲價位買多買升定買跌嘅人多嘅一啲百分比啦，但你唔使理嘅，呢個係有少少背後嘅邏輯啦，係啦，跟住嗱，你見到有兩個多字嘅，即係佢去到支持位要買升啦。係啦，呢個就
唔係突破去追咯，即係呢個係咁啱佢去到支持位啦。我呢度有條好淺色嘅綠色虛線嘅，就係佢去到嗰啲位而又守到，佢就會提大家去做個多字嘅。咁嗰啲位可以試下 call 嘅，加上喺個框框入邊，咁穿個框框底，你哋可以止蝕嘅。咁係啦，咁朝早都係橫行冇方向啦，收窄啦，但係佢主要你見到都係偏多為主啦，係啦，跟住後尾開始就要出貨嗰啲就出晒啦，就開始懟上啦。不過佢都行咗成朝啊，加快少少先，係啦，去到1點之後附近先爆上，所以我有一啲貨我唔想過 lunch 啊嘛，所以我就有啲平咗倉嘅，但係有一啲見佢咁好就繼續揸啦。係啦，跟住一點咧就隔離呢啲咧，亦都係啲成交密集區嚟嘅，FTA 我哋簡稱。咁後面慢慢就突破咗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嗰陣時264係啦，期指嘅，跟住慢慢加快啲啦，就懟上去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後面再出咗個框框再突破啦，都落得唔深，所以都未必追到，係啦。咁一直出啦，跟住係啦，全部都係睇升嘅。咁直至到咧，佢可能出有冇一個框，係啦，係啦，去到呢一度咧，出到一個框框咧，就開始睇淡啦。咁你咪逢高要 put 咯，係咪突破咗咪止蝕咯？係啦，逢高就 put，跟住呢一個咧又 call 翻喎，叫你，跟住係啦，就係咁啦，類似咁樣用啦。你哋有唔明嘅可以隨時問嘅，係啦。總之，黃金台嘅會員，你哋未未攞到個指標，你哋就喺 Patreon 度覆我啦。係啦，我有同事去加一個指標俾你哋噶，你哋要俾個 TradingView 嗰個嘅 ID。係啦，咁當然佢未必會準啦，但係佢總之佢會 set 提咗你好多嘅止賺止蝕位啦。係啦，佢呢個係睇淡。頭先呢一度我睇淡，我 put 咗落去，跟住我見底背馳，我就食咗啦，跟住無啦啦彈翻晒上去。咁佢而家都係偏淡嘅，咁已經去翻現在啦。你見呢一個係1分鐘圖嚟嘅，咦，穿咗落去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個用法就我唔知講得大家明唔明啦，有唔明可以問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個技術指標嘅用法啦。咁唯一唔好嘅就係個恒指就用唔到 swing call 信號咯，但係呢一個我暫時用落都幾清楚明白嘅，係啦。即係呢度睇跌啦，咁佢穿即係咪逢高揾位買跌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呢個技術指標咧，我已經係幫大家加埋啲 SMA 線上去噶啦，所以如果你哋啲免費版嗰啲咧，或者啲唔係好多可以用加好多技術指標嗰啲咧，你哋可以用一個指標已經可以加晒3條線喺入邊噶啦，係啦。如果你唔想咁多虛線嘅，可以減翻走嘅。呢一隻嗰啲淺色嗰啲咧，可以整翻走嘅，係啦，咁樣咯。有冇唔明啊？講咗咁多，好，咁實操下好啊。咁係咯。咁我而家咧就有用落去誒黃金、白銀啦，同埋美元嘅。你哋如果想的話咧，
譬如啦，白銀我係睇升噶嘛，慢慢儲貨噶嘛。你哋可以跟住佢無啦啦出啲 put 咧，你哋可以都試下 put 去做對沖噶喎。咁咧，佢升穿咗咪止蝕咯，叫做對沖咗少少咯。係啦，或者你即刻再加多張 call 都冇所謂嘅。我頭先就即刻加多張 call，而家有一張 put 仔喺度個白銀係啦，因為我試下佢嘅技術指標嘛。但係都係嗰句啦，主力做 call 啦，金同銀係啦。嗱，我哋嚟睇一睇啦，即係唔好話淨係 call 有用。你見到美元就係咁 put，即係你見到係全部紅色框框啦，所以就係咁跌，係咁跌啦，升高就跌，升高就跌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佢睇淡嘅，但係突破咗，係咪即係如果真係做嘅就係呢啲位止蝕啦，升穿咗止蝕啦。咁呢一個我係黃金啊、白銀啊、美元，我就用5分鐘圖去睇嘅。留意住偏多呢一樣嘢同埋個強度啦，係啦，去衡量自己個風險管理啦。即係如果偏多亦都係正數嘅，咁啊非常好啦。但係如果偏多但係有負數咧，咁就小心啲咯。係啦，唔代表佢唔會升定跌，但係就即係你哋可以玩細注啲咯，或者突破先再追先算咯。係啦，唔係或者係突破唔好追咯。係啦，因為佢弱啊嘛，所以唔好高追咯。係啦。嗱，呢個偏多，但係負90幾，係咪？咁你唔好突破嚟追咯。總之佢即係總之你要 put 你要 call 嘅就逢低 call，咁佢穿嘅你咪即係止蝕咯，唔會太痛。So far so good 係嘛？望落個指標都嗱，呢個係懶人包嚟㗎啦，已經係啦。我度咗成個禮拜，跟住尋日係咁寫，係咁寫。咁係咯，你哋係咯，你哋試用下啦。未 join 黃金台嗰啲咧，可以 join 下嘅。我遲啲可能將 Patreon 嗰個變咗統一收費噶啦，個平嗰個我未必搞嘅。即係當然都會分翻恒指同埋黃金台嘅，但係因為我費事啲 plan 好似咁咩咁樣，係啦。咁總之就係 join 嘅都會有呢啲技術指標 share 到俾你哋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唯一我搞唔明呢一個技術指標咧，就係有陣時咧，佢個 scale 會嗱，你見到咧，佢會有陣時走咗樣嘅，你要褪翻啱佢個位先得咯，係啦。你已經賺咗1倍，你賺咗咩1倍啊？哦，咁啊，very good 啦，係啦。Fiona，你頭先我入唔到嚟嘅，係啦。anyways，係啦，唔緊要啦，咁啊，恭喜你啦，入金嘅本金嘅盤好啊，4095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呢個技術指標咧已經係包含咗噶啦。喺 setting 上咧，哦，係啦，要講埋，我會主要用80嘅。我呢度教咗4個 default 噶啦。如果係相對悶少，你係想玩極限少，即係多啲操作、多啲位操作嘅咧，就揀80或者60。100同200咧，就係你哋唔得閒，想睇個大方向，咁樣會好啲，係啦。咁顯示 SMA 呢個就係移動平均線啦，呢個係我諗住一個指標包埋，等你哋唔使加咁多技術指標啦，係啦。你哋如果本身有嘅就 hide 咗佢啦，係啦。咁喺樣板嗰度咧，我咧多數就會揀短虛線嘅，呢個偏多同偏淡呢一度中間，費事同啲 MA 線太似樣啊，係啦。咁但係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啲 settings 係啦，仲有呢個技術指標係只適合於分鐘同小時，你哋唔好用日線住。我未 check 究竟日線得唔得，係啦。我純粹係想 swing call 信號出嘅時候，我想幫你哋揾個位入嘅啫，係啦，先寫出嚟。點知期指有 work 咁解嘅啫，係啦。
咁樣咯。咁啊，好，咁啊，有冇嘢想問啊？應該唔難明係嘛？呢個技術指標，佢唔係成日有嘅。你見到，不過應該講，佢升咗咁多，佢都唔出紅色框，佢都係繼續升上去，咁咪慢慢推 stop loss 咯。係啦，咁啊，係咯，有冇嘢問啊？完全冇嘢問咩？你哋未用過噶喎，有冇啲？我今日 share 咗俾你哋噶啦。未收到嗰啲，你哋 Patreon 記得 inbox 我寫你哋嗰個嘅TradingView ID，同埋你哋如果係用緊 Pepperstone 嗰啲咧，因為 Pepperstone 有陣時個交易有陣時佢哋個系統唔穩定啊，咁所以咧有陣時要追溯翻佢哋嗰啲茅招咧，有陣時你哋要經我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如果你哋想轉，你哋想俾你哋個 account 去 under 我去幫你哋去處理呢啲嘢咧，你哋要提前搞，唔好發生咗先俾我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咧，你哋將你哋嘅電話號碼，即係開 Pepperstone 嘅電話號碼 send 過嚟俾我，呢個可以 WhatsApp send 嘅。嗱，仲有我之前咧喺咪 send 一條片話黃金升，咪美元升跌，黃金都要升先係強勢嘅。你見到啦，美元呢一轉升，黃金係冇跌嘅，白銀都冇跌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要睇嘅效果啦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港股嘅弱啦，係啦。頭先一直話淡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佢而家就穿咗落嚟啦。所以呢個技術指標都幾啱用嘅，即係睇淡啦，升高咪揾位 put 咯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係一分鐘圖嚟，所以一分鐘圖都用到，我都覺得幾愕然，係啦。咁一分鐘圖嘅 setting 咧，我好似係用80嘅都，睇翻先啊。係啦，都係用80嘅。我暫時而家試用都係用80為主，咁樣咯。係啦，你哋試用下先啦。